冇咁靚，如果天清仲靚，睇到啲光揈嚟揈。嗰度就係山頂。嗰度喺嗰個咩 IFC 嗰上高。我上次聽嗰個家辦嗰人講，話人真係唔同嘅。我約個朋友去山頂爬山，佢話嚇我瞓醒喺山頂。我啲窮人我都中意上山頂度吸下啲財氣。我都捉過好多人陪我上山頂度行山嘅。你有冇行過一個圈咧？我老公帶住我喺人哋後門去啊，唔係行正路啊。我哋真係喺人哋嘅廚房去啊，笑廚房得出。即係喺個後邊去啊，唔係喺個正。連自己都冇去過山頂，大鑊仔仔，揾機會同你去下去。我好中意喺個瀑布仔度吸下氣。但係我上山嗰啲車我唔係好頂真係話喺我相機度仲靚過現場。係啊，我影得唔靚，我影得好誇張喎！啲顏色咁鬼靚。佢呢個淨係呢度位睇先靚嘅，喺中環睇過嚟都唔靚。Thank you for watching at Symphony of Lights. See you next time. 多謝蒞臨欣賞幻彩，謝謝蒞臨欣。